生如夏花之璀璨，死如秋葉之靜美。我哋大家都鍾意生，因為我哋而家仲係生勾勾嘅，都唔鍾意講死。特別中國人好忌諱啊，或者避忌講個死字，連4樓啊、14啊嗰啲都會消失嘅。不過今日呢，我想同大家講死亡。因為嗰晚呢，我2個星期之內呢，經歷咗2次死亡嘅教訓。而家係朝早5點幾，根本琴晚都瞓唔到覺，係因為一個發生咗另外一個死亡嘅課程啊！我啱啱上完一個非常嚴重嘅死亡嘅課程。生死呢都係一個課程嚟嘅，一個 course 嚇，你可以當佢一個進行式嘅一個 course 啦，一個課程啦。你出生呢就係入學，然之後你嘅葬禮呢就係你嘅畢業典禮。無論你係幼稚園畢業、小學畢業、中學畢業、大學、碩士、博士都好啦，你鍾意與否呢，最終你都要畢業嘅。即使你做教授，你都要畢咗業先㗎。所以，我哋大家都喺呢個進程入邊，即係由搖籃去到墳墓嘅一個過程入邊，喺度進行緊我哋嘅生命，同時都係死亡嘅教育。Come on, James, you can do it！ 鼓勵創作，我需要你嘅訂閱最緊要。按下叮當很支持，新片就會有通知。粵語國語都不難，打開 CC 有字幕，點讚留言加分享，翱翔萬里在指間。我喺2006年啦，經歷咗一個最深刻嘅死亡嘅教育，就係我婆婆過身啦。因為我係我婆婆湊大嘅，即係佢係我父親母親嘅角色嚟嘅，所以其實我當時係一個好難忘嘅一個死亡嘅教訓咯，因為我連續咧60日咧，即係茶飯不思，然之後食咗齋啦，然之後我寫咗幾十封信俾佢啦，燒俾佢啦，我覺得心上邊冇咗忽肉啦。咁啊，嗰個係我經歷咗大半年先至 recover 嘅，即係一個好深刻嘅一個課程咯，即係死亡嘅教育啦。咁當然撐住我冇尋短見嘅，就係我嘅師父一行禪師啦。你可以不怕死，即係佢嗰本書咧係睇到我喊嘅，即係希望即係如果大家有機會嚇，或者你身邊有朋友即係喺呢一種親人過身入邊無法子恢復過嚟嘅話咧，推薦你即係送呢本書。我都買咗呢本書送俾我嘅親戚嘅，即係你可以不怕死呢本書。咁我以為我已經係百毒不侵啦，即係因為我最親愛嘅人啦嚇，我最親密嘅人咧已經係過咗身啦。哇！呢度好靚啊，俾大家欣賞一下。就嚟日出啦。點解話生死係最好嘅導師呢？2個星期前呢，我喺美國嘅舅父啱啱過咗身，當然好傷心啦。不過我都有預感嘅，因為大家有睇我專欄都知道，因為佢有老人痴呆症，佢就喺老人院入邊都住咗2年幾啊。只不過做得太快咯，佢70幾歲走咗。我仲喺寫低咗啦，我喺自己嘅日記入邊寫低咗，點解走得咁快呢？即係因為我屋企都係比較長壽嘅嚇，我婆婆啊同埋姨婆啦，全部都係90幾歲先過身嘅。點解70幾歲咁後生走咗呢？咁樣俾生死
左邊冚咗一巴，然之後咧前日咧仲更加大嘅一巴冚過嚟，即係左一巴右一巴，2個星期之內冚咗2巴，呢一巴係令我極度痛苦嘅，暈低，其實我暈低咗幾乎2日，瞓覺都瞓唔到覺，係因為我哥哥過咗身。一世人2兄弟，我同我哥哥係非常親密嘅，而佢係大我2歲。我係覺得係一個初頭我聽到呢個消息咧，我覺得係一個笑話嚟嘅，因為佢身體好健康，佢又冇基礎病，佢咁樣過完佢生日2日，即係呢個好大嘅，即係生命同我開咗好大嘅玩笑咯。我到琴日都唔敢相信係真嘅，都係今日已經過咗2日，我相信係真嘅，即係佢唔會再翻返嚟我身邊，唔會再同我食飯，唔會日日同我講微信。因為呢個係比較傷心嘅嘢，就係因為我嚟咗台灣之後，我日日都同佢講電話。我而家就唯有寫俾佢啦，因為佢已經唔喺度啦。即係我心上邊咧就冇咗忽肉咯，因為你同一個你一出世就令到你唔孤單嘅人要講告別，唔係咁容易嘅嘢嚟嘅。佢陪伴咗我半個世紀多咯。我今年53歲，佢陪咗53歲咯。當然，如果有兄弟姊妹嘅人會明白，即係如果你爸爸媽媽生一個兄弟姊妹俾你，係幾咁幸福。同埋一個好好嘅兄弟姊妹係好幸福嘅嘢嚟嘅。我由細到大都唔孤獨，係因為我哥哥對我太好咯。哎呀，唔可以喊。過去嗰2日我都係以淚洗面，係因為我諗翻起即係過去嗰50幾年發生嘅嘢，實在係太大嘅一個教訓啦，實在太大嘅一個生死嘅教訓。即係你幾咁愛佢都好，你幾咁中意嘅嘢都好，有一日都會離開你。唔可以喊。我已經喊咗好多次㗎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生死嘅教訓咯。其實你話係咪傷心呢？係傷心，係咪絕望呢？就唔係絕望嘅，因為有一行禪師嘅教導呢，我都知道死呢仲唔係生嘅對面嚟嘅。死係新嘅另外一種化身嚟嘅，就好似我而家喺個咁靚嘅環境入邊同大家講，你見到海浪呢，你知道每一朵嘅浪花消失咗，佢唔係真係消失，佢變成海浪，然之後海水會蒸發上天，會變成雲。你見到一朵雲嘅時候，你會見到海，雲呢會變成雨。你俾雨淋嘅時候，你會諗起嗰朵浪花，曾經就係嗰一朵你好中意嘅浪花，同你一齊起起落落，陪伴咗你好多年嘅嗰朵浪花，佢會變成大海，會變成雲，會變成雨，係一個 continuous 嘅一個過程嚟嘅，即係呢個係一行禪師最好嘅教導咯，即使係咁樣咧，係都係好傷心，係極度。我而家已經過咗48個鐘頭啦，其實我係 calm down咗好多，我寫咗幾千字嘅，我寫咗3封信俾佢啦，已經係。跟住我同屋企人一講電話嗰時我喊，因為我哥哥係屋企嘅異類嚟嘅，佢係一個 alien。點解咁講咧？即係因為佢嗰一生咧，我就可以幫佢回顧翻呢一生啦，佢自己一生啦。
屋企人咧全部都係啲性格巨星嚟嘅，個個都係當自己係世界嘅中心嚟嘅，自己就係宇宙嘅中心嚟嘅，唔係幾理其他人嘅感受嘅。所以其實我屋企人同人相處，即係包括佢哋嘅婚姻啦，同佢哋子女都唔係幾好。即係譬如話，我同我媽媽嘅關係係好惡劣嘅，我媽媽係完全唔理我嘅。不過我哥哥係一個 people pleaser 嚟嘅。people pleaser 咧，即係中文好難揾到個對應嘅字啊嚇。即係我去旅行嗰陣時，啲西人教我嘅，即係有一類人咧係專係處心積慮係諗住 please 人哋嘅，即係佢做每一個動作，佢講每一句説話，佢嘅每一個笑容，每一個 action， 佢都係想 please 人哋嘅，所以呢啲人叫 people pleaser。咁我哥哥係一個 people pleaser 嚟嘅，佢係屋企嘅開心果，又係屋企嘅大眾甜心咯。所有嘅親戚都喜歡佢。我哋親戚中間係極度唔融洽嘅，即係屋企嘅人咧就成日都嗌交嘅。不過我哥係好似膠水咁樣將佢哋黐翻埋一齊咯，因為佢係唔理自己，而係諗住係取悅人哋噶咯。我都唔知點解佢會有咁嘅性格啦，即係佢嘅性格同我爸爸媽媽同我舅父完全唔一樣，同我婆婆都唔一樣。佢係一個係咯，即係由細到大都係好逗大家歡喜嘅人啦。加之佢好靚仔咯，佢靚仔過我好多，個個都好寵愛佢。我初頭有啲妒忌嘅，不過我後尾都覺得好驕傲，即係我哥即係咁多人歡心啊嚇。當然我都好喜歡佢啦。佢又成日逗我開心啦。即係你一路 look 翻係過去半個世紀你經歷過嘅嘢，你同一個咁親密嘅人一齊嘅嘢嗰時咧，你知道咧，即係你要同佢講再見咧，It's not easy thing。雖然我已經係睇咗好多書，我亦經歷咗我最深愛嘅，即係撫養我大嘅我婆婆嘅過世，跟住2個星期前咧，我好中意嘅三舅父嘅過世，到咗今時今日，你話我自己係咪真係咁 calm 呢？或者係我係咪真係畢咗業呢？我覺得自己都係中學生咯。生死嘅教育嚟講，我去參加每一個旁聽或者每一個葬禮，即係我親戚、我摯愛嘅畢業典禮嗰陣時，我都會喊得好犀利。我依然都放不低咯，即係人有悲歡離合，月有陰晴圓缺，此事古難全啊嚇。其實都唔需要傳嘅，因為呢個係一個自然嘅現象嚟嘅。即係夏天啲花開完之後咧，到秋天咧，啲樹都會飄零。月亮咧會有陰晴圓缺嘅，呢啲係你要識得欣賞啦。即係用佛教嘅語言嚟講咧，活在當下，日日是好日。你會識得欣賞。夏花又好靚，秋葉都好靚，月牙又好靚，圓月又好靚。如果你係咁樣識得欣賞嗰陣時咧，你就會諗到咧，生命當然好美麗啦。我哋見到生機勃勃，見到櫻花謝咗，出年櫻花又開返，見到太陽落山，跟住太陽咧，第二日咧又啱啱升起咗，生命當然好可愛啦，好係一個 jewelry 嚟嘅，即係一個珍寶嚟嘅嚇。咁死亡咧，我而家就要嘗試去接受死亡，都係一個好美麗嘅嘢咯，都係一個 piece of the package。即係你出生咗，你預計就會死亡。你入咗呢間大學或者中學，你預咗一日你就會畢咗業，你要畢業嘅。你去睇櫻花，你就預咗咧，咁靚嘅櫻花後邊包含嘅咧都要死亡，因為佢都會櫻吹雪，都會咧全部跌晒落地下。